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，又嚟到長毛教室啦。咁而家個台面上面有一盤豬骨啦，咁後面今集係整豬骨嘅。今集我哋用豬骨嚟熬一個豬汁。今集 pot juice。呢個豬汁咧之後可以配合翻一啲豬肉嘅菜式，而家先嚟熬咗呢個豬汁先啦。第一件事就係將比較大嚿嘅豬肉再切細少少，等佢方便容易出味嘅。盤咧就已經斬到細細粒噶啦，咁大概你預係約莫5 cm 嘅 cube 就可以噶啦。紅蘿蔔我哋先將佢切粒，然後我哋會有少少嘅西芹，然後洋葱。之後會有京葱，最後就番茄。番茄先去咗個頂先。呢度就係基本嘅材料啦。今次我哋就唔會落茄膏，但係特別少少酒咧，我哋係一樣會落嘅。但係今次我哋唔會落紅酒，我哋係會落白酒嘅。點解落白酒咧？因為豬肉同紅酒唔係咁 friend 啊，佢係同白酒 friend 好多嘅。而家就嚟開始睇豬骨，先落啲油。加入牛油，牛油用晒之後咧，就可以落豬骨啦。開翻大火，先將啲豬骨炒到上色。用一個仔開始啲肉去黐住咧，你要刮走佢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會燶嘅。呢個時候先落洋葱。落完洋葱之後，你會見到咧個底嗰啲渣咧，其實起翻晒上嚟嘅，因為洋葱佢有水分啊，嗱佢會吸緊啲油嘅，就可以利用呢個時候咧，順便刮埋個底，就可以減少咗個底炒燶嘅機會。當啲洋葱 brown 咗之後咧，就可以落晒其他啦，可以落埋啲紅蘿蔔、西芹。當西芹同埋紅蘿蔔都已經上色炒軟身之後咧，就可以落番茄。番茄有水嘅時候咧，一樣我哋要收勻個底。番茄啲水咧就已經炒到冇晒啦，同埋啲炒爛咗之後咧，落白酒。落完白酒，記得要刮翻個底，然後等佢慢慢 reduce 到差唔多乾嘅時候就可以加水。而家差唔多啦，你見已經係差唔多冇晒水噶啦，可以加水啦。而家我哋。京葱識嗰段 ，bay leaves 少少嘅黑椒，呢度約莫半個 teaspoon， 一個 tablespoon 嘅 parsley， 一個 tablespoon 嘅 thyme， 攪勻佢，先等佢滾起，然之後就慢慢 simmering 佢噶。跟住我哋就較翻做細火，等佢慢慢 simmering。呢次我哋要煮大概4至6個鐘頭嘅，而家我就可以熄火，跟住開始隔渣。跟住我哋會再濃縮佢嘅，令到佢更加結身、更加濃味嘅。先煮翻滾佢，煮滾咗之後轉細火，等佢慢慢 simmering， 煮到佢大概得翻1/3左右，或者係好結身嘅，已經 reduce 到佢咧差唔多冇晒咁滯啦。佢而家係仲係可以見到比較 liquid 少少，咁你都已經 feel 到佢已經係好結身嘅，都係需要再過一次篩嘅。但係今次就會過密啲。點解要再過篩咧？因為喺濃縮嘅期間咧，佢可能會有啲地方係焦咗或者可能乾咗嘅，呢個我哋要隔翻佢出嚟。呢一啲咧就係嗰啲雜質嚟噶啦，好似蜜汁咁樣樣噶啦。稱一稱俾大家睇一睇，呢度有幾多先。呢度係有45 gram 左右啦，可想而知嗰個味道有幾咁濃郁啊！我哋係由2 lit 嘅水煮到去大約500 ml 豬肉煲湯之後，我哋再 reduce 到去得翻45 gram pot juice 咧，就可以配合翻我哋下一道菜式噶啦。之後再同大家做啦。今集呢個 pot juice 亦都完成咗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載喺 Facebook 專頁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